大家好，我係香港培根。係啊，佢叫咩名咧？我都唔知啊。睇你叫咩名啊？OK，咁咧我哋而家帶住 CC 同埋邊個玩啦？咁我哋而家去玩咯，Let's go！OK，過嚟，大家培根軍團。Bro, come here, let's go！耶！大家信唔信我哋今日咧可以玩到好多日啊？如果你信到我，快啲訂閱同埋 like 啦！大家其實呢個係訂閱者喺度講 scammer 嗰個人嚟嘅。係啦，已經而家 OK OK，咁我哋而家要最終係斬樹先。OK thanks。你哋係乜嘢 class 啊？你哋係乜嘢 class 啊？佢就係外星人啦。峰峰，你可唔可以幫手攞一攞嗰啲嘢啊？攞嗰啲放屁啊！而CC 隊長去攞咩啦？我哋狗孩子咯，拜拜。狗孩子喺嗰度。嘟嘟嘟嘟，大家我正在喺度宣傳緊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啱啱見到個孩子嘅動態咧，佢係咁樣嘅。Help me! Help me! 已經死咗啦，大家。Bro, sorry。我以為我自己係個 last bacon，原來我以為我自己係最後嘅培根，原來我唔係。最後嘅培根已經死咗啦。我而家要講 motivation。我哋而家睇睇峰峰嘅視覺。其實咧，我完全乜嘢都冇開過。大家見到咧，佢而家俾緊個嘢殺咗，但係佢唔知原來要可以打佢。哈哈哈哈哈！OK，好似呢個人一樣咧，我哋應該唔好得可以有呢啲咁核突嘅衫，我哋應該要着住一啲有培根衫。咁你就可以喺 RIA 2025度揾我哋支衫噶啦。總之做齊晒啲嘢就得。咁咧我已經教咗佢攞啦。但係咧，如果咧大家咧想我有一個教學點樣搞咧，咁咧我就會開個新帳號就教你哋噶啦。哈哈哈！快啲幫我搵個兔仔腳 ，please！咁都唔會殺你啦，今日第一日啊！開電！我要一個啊！我要一個。The last button。
大家想唔想我再開一個新嘅帳號啊？如果你我開個新嘅帳號咧，你就知道咧我點樣做到變成一個香港配音啦。大家我可能咧都揾唔到嗰啲嘢，所以咧大家都要等一陣嘅。大家你有冇見過咧隊長 C C 講嘢啊？大家可能未聽過嘅。哈哈哈哈哈！攞繃帶啊？係咩啊？係乜嘢？除非你幫我買香港配根嘅嘢。點解第二日我都未生翻出嚟？做咩啊？大家，我哋完全唔記得我哋要攞翻啲 quest 喎，大家，所以大家對不起。OK，大家等一陣。翻嚟啦！大家等一下。OK，我哋入翻去99日啦。係啦，大家聽住，我都會講下啲小知識，點解我可以攞到個 account。大家而家呢個係我哋第5個影片啦，求下你咧，俾我哋令到咧我哋嘅訂閱者咧係變到1000嘅，呢個就係我哋嘅期望。但係如果我哋可以整到1M咧，我哋就好好啦。所以記得咧，要咧你哋全部家人咧都要訂閱我哋啊，或者你就都可以整1M 個 account 之後訂閱我嘅。大家聽到一個 BB 喺度睇嘅，因為佢見到我訂閱香港配音嗰陣時咧，佢喺度睇緊我哋嘅金瓶中99夜同香港配音同埋次隊長一齊打，所以咧佢會咁開心。It's a me Mario。等陣，It's a me Bacon。大家其實咧，我完全未生存過嘅，所以大家請原諒我。大家揾到繃帶未啊？
係夫婦隊長啊，係風嚟，係邊個嚟嘅？係夫婦隊長嚟嘅。係啊，大家可以問下夫婦隊長點解嘅。大家而家已經第5日啦，其實大約半個，其實咧大約咧我哋其實呢個時間咧應該係我哋半影片嚟嘅，所以咧其實咧我喺半影片已經死咗幾下啦。Captain Hook has died。呼呼啊！看我擺架打崩巴起啊！Oh my God! No way！希望有咩機會俾崩大啦，大家。Get it, get it. Nice。邊個可以俾我咩 kit 啊？最後嘅培根，香港培根。大家如果喺香港嘅話，請訂閱同埋 like 同埋 comment 啦，仲有分享啦，仲有混合啦，仲有好多嘢，所以大家請你做呢啲咁多嘢，除非你係美國。我會啊，睇睇我而家跑啦，走路。大家呢啲咧就係古代嘅野蠻人啦，喺龍捲風下面喺度死咗。我哋睇睇有冇時間咧，我哋就可以整一個好好睇嘅嘢。大家唔好跟住去玩。喂！大家想唔想睇最短嘅短片啊？我覺得咧，如果我哋重播咧，我哋都會唔得嘅。No! Look at this!
我睇睇先，係頭先封開㗎。你識玩先可以咁樣做㗎。所以如果你哋識玩就同我訂閱。大佬我都開唔到啦。你開咗啦。如果你個寶箱，如果你係個寶箱，咁你會藏喺邊？你會藏繃帶喺邊度？你個口袋？啊！我唔想死啊！不如你掟我哋落火山啦！大家如果你死咗咧，我哋呢個係最後一集啦，因為咧得我哋三個咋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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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我哋其實唔肯課金。大家想唔想我哋整一個教學教我哋點樣賣呢個嘢啊？係免費嘅，大家知道。你可以問呢個人，呢個人係佢自己係我幫佢攞嘅，係咪真㗎？所以大家知道咧，必須訂閱，咁我可以出呢個下一集。係啊，我哋要支持先會播放㗎。El casito 喵喵，El casito 喵喵。大家其實我哋好眼瞓啦，因為而家已經係3點半㗎啦，所以大家請你訂閱我哋啊。我哋好眼瞓。大家其實咧，CC 隊 Popo 隊長咧，其實咧最中意咧就係講呢啲英文啊。大家，我覺得咧，原來咧，峰峰咧完全冇玩過呢個遊戲嘅。佢話呢個係醫院喎。咩話？銀行？可能有啊。陣間咧，你衝動咗咧，唔小心見到個紅咧，我哋就死定。大家如果你睇緊呢度咧，其實咧，我哋呢個影片可能完咗噶啦。
但係其實我哋唔知道。大家，我俾你個問題啊，你就可以停留你個名。如果咧你真係揀咗你個答案咧，你就可以你就可以你就可以開放出嚟就睇睇你個答案。咁咧個媽媽生咗3個仔，星期一、星期二、星期三。乜嘢係媽媽個仔咧？我俾你3秒鐘停止。大家個答案就係乜嘢？因為我話咗乜嘢係媽媽個名，所以咧個名叫乜嘢？如果仲未聽到咧，我咧就會同大家講噶啦。大家我哋而家喺第一人稱睇住阿峰峰玩呢個遊戲。所以大家咧千祈唔好用嚟做嗰啲牆啊，因為咧嗰啲惡教咧係啱啱好可以掂到呢啲嘢㗎。係係啊，所以大家咧戒要咧都用書櫃啊。大家其實咧，我哋而家喺度狂喺度發片㗎，所以咧記得嗰9個月嗰陣時咧，唔知啦，應該係大約11個月1年啦，唔知啊幾年啦。但係咧，我哋而家咧應該咧都係咧咁樣啦，都係狂發片，所以咧大家請點讚我哋啊！但係咁我哋嘅影片咪結束咯？咁我哋都拍唔到㗎啦！我哋要啲人好開心嘅喺度睇我哋。陣間全部人都死晒。大家其實呢個咧，可能都係我哋嘅最快嘅片，同埋最長嘅片。唔係喎，應該係講最長，唔係應該講最短。哈哈哈哈！大家我哋可能死㗎啦，信我啊！我哋可能死咯喎！我哋可能咧呢個遊戲就要輸啦。哦，大家，OK，大家再見。呢個就係我哋同峰峰啦，同埋我哋嘅史史隊長一齊玩
一齊玩嘅新龍中嘅99夜，希望大家鍾意啦，拜拜。